好，人狼起身殺人。人狼。人狼啊！肯定有警棍啦，咪喂，人狼殺邊個啊？哦，好啦，跟住人狼邊環，先知，係啊先知，係啊，好，可以擘大眼啦。咁咧就阿彪死咗嘅。嗰個真係冇。冇啊！你唔可以出聲㗎啦。但係而家冇嘢做啦。因為你已經死咗。Tammy。唔係我估係。我估 Tammy，即係我。肯定 Tammy。對面嗰啲通常殺人都係。冇可能唔係。咁點會估識咁咩㗎？肯定唔會啊，唔會咁識咁咩㗎。肯定 Tammy，我肯定 Tammy。肯定。好，我 Tammy 啊，舉手啊！你信我？邊個話 ？Tammy。Tammy 喎。點解你咁肯定咧 Tammy。好啦，咁好啦，邊晚。唔得啦，難啲啊！邊晚啊？好啦，Q 啦，起身殺人。人狼。啊人狼係喎。好啦，先知出嚟問問題。好啦，開眼啦，冇人死嘅。哎呀 Tammy 點解係我先知喎？我睇到。知啊，你係小朋友啊。小朋友啊，我睇到咯。我睇到冇人死嘅，先冇人死嘅，佢咪想冧佢咩？咩啊？佢死咗啦，點想有人啫？